球证唔晒即入场，冇错啦，两队列队入场，老二做队长，带领住卡斯拿斯啦，马基里尼啦，睇到啦，费高出啦，卡路士啦，摆到碌碧咸啊，拖住个妹妹仔，沙加道，系啦，啊出斯丹啊，朗拿度包尾，好交俾你哋阿松。後面是碧咸，咁每一個球員都拖住一個球童出嚟噶。碧咸嘅海報其實今日咧喺場外咧好多人都喺度派發啦，咁好多人都手執住噶。咁啊，碧咸帶領之下咧就出嚟啦。哎，朗拿度呢啲咧就係佢嘅擁趸啦。朗拿度咧原來佢牙罅有用嘅喎，大家我哋睇佢練波呢個温度咧就係30度，濕度咧70%。咁啊，年青球員花雲啦，馬基利尼、費高，咁啊，卡路士咁好傾嘅，同香港隊球員咁啊，有少少嘅墮後，後邊咧就碧咸，好有風度啊，沙加道啦，啊個個咧希古拿啦、斯丹啦，最尾就到朗拿度，咁啊宣布加盟啊，嗱，又見到啊，朗拿度加盟咧真係賣2000件嘅啫。咁但咧，朗拿度都不乏勇敢嘅喎，大家要留意啊。咁啊，兼且咧，佢上場咧喺對 FC 東皇馬喺亞洲之旅嘅兩站都係開波用呢一個陣容嘅。好啦，睇下啦，有六位大连球员坐镇嘅香港队，上半场可唔可以顶得住西甲嘅联赛冠军皇马咧？嗱，过去两场嘅比赛，佢哋嘅前锋总共系入咗7球，咁大家都好关心嘅。咁啊，对标啦，好啦，比赛开始，首先开波就系中港联，系卡路士，好啦，比比斯啦，哇，呢个转身真系靓啊，转身兼攞波真系靓啊！沙华仔朗拿度咧就俾过嚟，喺马基利尼一头咧顶翻埋嚟，斯丹咧再弹碧云，碧咸，碧咸俾过嚟咧，费高扯过，咁啊碧咸咧猜过左手边加里照，哇一后扎俾咗呢个斯丹啦，斯丹落到底线噶啦，俾翻卡路士，越位在先，波就拱咗入网啦，啊但系咧旁正咧系举旗示意咧。皇马嘅球员龙精虎猛啊，几个咧脚背传球啊，啊呢、這个咧系斜传过嚟又靓嘅，俾到个位又靓，睇睇卡路士呢个波手啊，球证系咪吹牌？球证一定咧系吹啊，吹咗12码添啊，系啊，但系呢个波咧，我自己睇法就似乎系有少少啊问题啊。当时咧卡路士埋嘅时候咧，虽然系有咁多球位咧系铲落去，嗱我哋从个慢镜咧系睇睇啊，嗱呢个波一尺嗱系踢到十二码。高主踢呢个12码，哇！拉一个地波，啊！打到上半场嘅6分几钟咋，啊！费高咧系替皇马咧射入呢个12码，以1-0咧系领先。冇錯啦，咁1-0嘅戰果啊，咁啊費高咧就喺香港球迷咧係面前咧射出佢嘅招牌12码，咁啊我哋講西甲情懷，好靚嘅力水係教到啱曬嘅。喺東京 FC 嘅球賽嘅影響咧，咁反而咧就係比較熱嘅神力咧，係前中後三線就真係強咗嘅。不過係拍動啊！哇，斯丹真係好波，攞個波又得，佢避又得，閃又得，好全面啊！好啦，睇睇費高穩陣俾卡路士，卡路士一推左走右，基拿斯咧出嚟黏咗佢先，啊跟住咧就俾過嚟，啊碧咸咧就係基利尼猜後咧俾碧咸扯啦，冇錯，扯過嚟左手邊嘅斯丹，三口一落。球場一好啊，真係化嗰啲技術真係表露無遺啊！斯丹啲個人技術真係嗱，沙華仔你又點啊？喺咁早嚟一波球俾人撞甩啦，斯丹，哇！呢個反法冇越位啊！嗱，睇睇沙華仔點啦，一路推佢禁區頂，用嗰下又係嗰下，又係嗰下，唉，好嘢，又係嗰下，雙球迷咧對啊，朗拿度呢一下過關斬將咧，絕對唔會陌生。右腳跳，左腳跳啦，已經係阿叔，佢最好嘢就係左右兩邊咧都可以起腳射啊！因為已經喺阿李慧明嘅左路咧，圍錯嚟噶。嗱，睇佢只腳點跳啦，一跳，再跳，三跳，第四跳，狹窄角度搞掂。不過呢個波咧就係射近處咧，如果守門員安琪封個位封得好啲咧，可能唔使輸喎。射個波太勁啦！咁其實太勁嘅話咧，個快過兩分鐘末段咧，先至係入波。嗱，今日咧就犀利啦。有一個原因，除咗個實力，俾咗呢個老二再彈，啊，朗拿度又唔俾佢喎，但係俾呢個波。皇馬一路都未斷攬埋，一路猜啊！
哇！沙仔比較周，魯爾幾個撞牆，咁啊，但係今早啊幾多人失望啊！球場好多朋友咧都係一個嘆息啊！睇睇呢個卡洛斯炮彈射球啊嘛，睇唔到炮彈射球，睇下嗰啲腳法都唔曳。暫時咧談不上啦，只係咧佢哋會防守。好啦，碧咸走到右手邊，好啦，橫傳呢個直線準唔準咧？哇！到曬腳啊！好啦，巴魯士咧仲想用速度壓過邱傑輝，都係出到噶。好，會唔會咧係？兩敗俱傷啦，大家都冇事。其實邱建威拍埋咧，仲高過呢個卡魯士嘅。轉身又扯翻埋嚟中間，哇！斯丹虎，好啦，俾阿豪豬啦，掌上可攞波甩甩地啦，哇！飛行埋嚟連波攞埋添，咁啊跟住俾斯丹嚟輕一執啊，執俾阿費高，費高一好過曬，哎呀，好陰濕㗎，費高呢個波唔係射㗎。佢唔係射㗎，想啄起個波笠死阿安琪㗎啦！大家一陣睇睇啦，佢唔係射㗎呢個波。过咗之后嗱，睇睇费高嗱，一过咗之后嗱，佢唔系射噶，啄起个波咧想削个球技好过啦。我哋香港都掂噶喎，邱建威都打后插花都比分。嚟新场嘅部署啊，喺下半场咧，佢哋就会全部咧撤出啦。好啦，又抢到波，一吸，但系连紧都好啊，再嚟一下，再吸。咁啊，卡洛斯又唔受佢困，又推埋，又嚟波。今次卡洛斯好嘢啦。始終是世界去年的歐聯今天比較少波踢一點，因為香港隊的攻勢不太多。好，魯爾入射有沒有機會入埋？好，擋到安琪，跟住呢佢咁而家就好返啲啦。這個波呢過啱啱第一時間撞俾魯爾呢好靚啊，包呢都冇用㗎，因為呢係魯爾係可以直接射門啊。咁但係如果佢2-1，咁香港隊呢亦都係打到上半場啦，33分鐘啊。好，這個波勾唔到啊，射埋，好有個波過頭波固然係靚啊，但係有得補救。點解咧？張欣華呢個波咧，係佢想撩個波撩唔到噶。咁啊漏啊有，彈咗落嚟老朗拿到個左邊嗰邊咧，四腳啊！第一腳射門，安琪甩手咧就係亦都係佢起腳射嘅。咁啊，呢個角度相當窄噶嚇。係啊，3-1啦，又拉開呢個比數。嗱，張欣華如果褪個步咧。這個球撩到就沒事了，即是如果張華他不是想撩個球，而是他立針知道個球自己不到，他退後防守轉頭追，應該就轉頭如果一心一意去追個球就沒事，他想著這個球夠啊，自己夠本場在34分鐘有多了，紀錄是3-1。哇，現在這個魯爾又來了，哎呀，你發達了，這個球安琪有責任啊，這個球安琪有責任啊，這個球封好了位，竟然間被人粒入啊！贏到4-1啦，魯爾都整翻粒，收放自如喎呢隊波啊，好嘢喎，真係好嘢！俾你嚼翻一粒啊，你定啊你，嗱嗱臨嚼翻兩粒啊，又贏到4-1嘅紀錄啊！我哋咧真係多謝咧呢個香港隊能夠咧係追到一比二。買翻嚟冇理由做後備嘅，好呢個波咧係角球，我拿到一下假身撩過埋添。咁啊，司徒文就埋嚟逼佢啦，位就冇得去噶啦，咁打啦，咁啊，但系估唔到咧咁辛苦。而家唐海东仲未翻翻后半场，仲喺度唞紧气啊！巴鲁士一杀入禁区啦，过埋添啊，睇下哇，邱建威咧压住过嚟啦。咁啊，中间虽然咧系举晒手，但系佢自己一路带啊。咁啊，头先咧个好明显嘅速度咧，睇到呢个巴鲁士咧就已经系赢啊，睇嚟都系一分钟到嘅啫，唔会太耐噶。咁但系场上边咧，斯丹俾个直线靓嘅，睇睇沙度压落去底线前出唔出到？哇，这个比较特别靓啊！再用左腳劏出嚟，但係最終咧俾李慧文咧係搞兩個入球啊！咁啊，朗拿度咧上半場咧都係雖然有兩就係輸兩球，4-2嘅戰果，我哋咧係相當高興啊！咁聽可能唔會，因為我見到咧張欣華啲咁嘅球員咧，哇！咁另外咧27號嘅黃鵬頂入一球嘅，亦都喺度咧係碧咸喺翻度啊！嗱，斯丹喺度，咁咧只係咧我見到係14號嘅古鼎咧入咗嚟，高係好似係退下火線啦。咁換一個古迪入嚟嘅啫。好啦，下半場啦，繼續嘅比賽，最早嘅五樣就係以咧最好嘅陣容啦，打呢睇呢場比賽。哦，落個底線啦，沙加道比啦，中間。好啦，呢個炮橫有冇機會入？哎呀，啱啱高出魯爾嘅橫喺橫線上嘅撞射咧，直接啱啱高出咗大概幾尺位度嘅啫。魯爾保持咗喺亞洲之旅嘅水準。佢過去兩場賽事都係龍門口咧，好有機會嘅射門咧，試過凹射又唔得，勁射又唔得啊！
嗱，我哋睇睇个慢镜咧，其实呢个波咧策动攻势又系斯丹啊，两个插花之后咧引开你两个球员，俾沙加道再执落嚟啦。本来咧斯丹自己想射，但系俾人督甩之后咧，鲁尔冲埋嚟劲扳。嗱，呢个波鲁尔都冇得谂嘅，都系咁射噶啦。嗱，呢个波其实沙加道可以自己射嘅，咁可能咧由于啲表演赛嘅性质咧，佢都想系失位啊。马基尼再俾嚟鲁尔，斯丹就帮佢啦，耷嚟耷去。順腳卡路士面對飛耀將，一級翻嚟俾翻阿斯丹，斯丹俾翻直線靚波啊！睇睇呢個卡路士出嚟，老爾搞唔掂啊！朗拿度都唔掂啊！哎呀，呢個波仲橫未啊！朗拿度呢個波咧輕輕彈埋嚟啊！其實咧呢個波係已經係先知老爾有機會啊，但係可惜咧係入唔到呢個波咧真陰功啊！幾次咧都冇辦法係攻到門，紀錄冇辦法去到。5-2嗱，好啦，我哋睇翻咧呢个 UA 亚洲联合赛最左右卡路士，第二波就俾呢个朗拿度，再执落斯丹，朗拿度走位啊，真系俾佢呢个自己射，哎呀！嗱呢啲咧就系表演赛啦，真系。如果你整嘅比赛咧，我肯定佢吸埋推埋去啊，但系斯丹呢个波咧都犀利啊，真系啊！哨牙仔啊，急嗰头呢个波其实可以推多一步，推顺啲咧起脚噶，佢都几唔啱步稳，咁粗起脚就负高咗呢个波。有个重要嘅收球啊，过去几年咧就呢、這个。哎，睇翻呢個波先，一個粒射都唔得啊！哎呀，中又中柱啊！朗拿度控住，過唔過到？過唔到啊！哎呀，呢、這個波咧係，但係大家注意咧，就係娛樂性風嘅第一個粒射啊！哇，呢、這個粒射真係射得好啊！因為當時咧係守門員出咗嚟啊，魯爾呢個波咧真係機警，咁啊范俊業咧都俾佢呃曬。哎呀，嗱，朗拿度咧係跌咗喺度啊！咁啊睇睇朗拿度其實咧單刀啊，當時魯爾呢個粒射咧係睇白咧有機會飛向龍門啊！嗱，睇下點樣甩法啦！見龍門出嚟就甩，犯罪要睇唔清，橫眉撞翻出嚟，跟住個俾得好靚啊！斯丹轉身過咗，再搓翻轉頭，呢、這個波吹罰啦，過埋唔吹好啊！呢、這個波啊，好呢個加路士啊，犀利啊！我話俾阿斯丹兩下假身，唉、哎，你啲鬼人踢到咧係流曬汗啦！嗱，我哋再睇翻啦，係呢個慢鏡啊！嗱，睇下頭先咧，係斯丹精彩嘅過波，陳偉豪 mark 住佢，陳偉豪都夠腳長頂住佢，俾佢得住個位。嗱，始終咧，既然陳偉豪就犯規，嗱呢時候俾佢突然間轉，嗱呢個幫我哋從另一個角度睇睇。啊，先咧就係另一個假動作，嗱呢個咧搓個波好靚啊，搓兩搓轉身，哇，跟住再交波，咁啊斯丹咧真係攞個波咧真係好似跳又抖出界，咁即係送翻個咧波俾呢個啊皇馬嘅球員啦。卡路斯想斬啊！呢個波對角咧係斬咗個大斜先過嚟咧，俾呢個碧咸，碧咸心口大髀，再用腳背浪頂邊，佢係俾呢個斯丹先，斯丹一級一個，喂，整腳射啊！睇下好喎，五鎖條波，俾個最歐偉倫，歐偉倫再出個扇尾雞仔，但係朗拿度，睇下仲有一個邊個啦？咁仲有一個嘅噃，朗拿度咧休息啦，佢哋亦都，咁啊今日斯丹射上咧打得好好啊！俾好多娛樂性我哋在場嘅觀眾啊，腳法好啊！斯丹今日打得好，出啦！馬基利尼，馬基利尼被換出，由咧係阿根廷嘅中場球員咧，係加數阿根廷球員啦。睇睇呢個朗拿度咧，係出咗場外咧，仲仍然咧留喺後備席入邊咧睇波。由波利路又替，跟住咧就逼行。前面有波迪路，俾波迪路射到，有機會入波啦！波迪路過埋龍門，射空門，好波！李慧文救得空門靚啊！呢、這個波俾唔到啊！好啦，蘇拿利打翻入中間睇下個過頭波咧，梗係啦，入啦入啦！哎呀，好嘢！好啦，睇睇呢個波點食緊點搞先啦，再轉埋嚟啊！中間頂啊！哎呀哎呀！哎呀！啊咁啱咪落喺卡路士個腳下嗰度喎，陳偉豪同佢鬥翻點啊？都係俾佢拖過，得個但係越拖越開就。摩連迪斯的長傳過頭波，呢個波冇手球，再扣翻轉頭，好啦，射埋佢，好嘢！犯罪業打得靚，呢個波打得靚。喂，如果以兩個龍門嘅表現，犯罪業仲好過安琪喎，我覺得。好過安琪，犯罪業到而家未失過波，打足傳咗啦。傳俾咧摩連迪斯，俾翻佢咧就，唉，好呢個波守得靚，又係咧就係犯罪業救咗出嚟，呢個波救唔救到？唔使佢扣，因為咧就係自己嘅射高嘅。控球能力好啦，但系今次交失波，睇睇波迪路再执落前面，波连迪斯俾出嚟，俾出嚟搞掂啦！波迪路我都话你抽咗啊！睇睇嗱呢个波咧，由佢策动啦，嗱佢俾呢个摩连迪斯，摩连迪斯食咗位，摩连迪斯唔贪功，佢交出嚟，但系佢斩高波出嚟噶，
好应该包到啦。诶，咁样过啊，过到系好嘢喎。咁啊，可惜有多个啦，系香港队球员包抄到啊。呢个波大家都估唔到咁样过波。OK， 好嘢，4-2，下半场系0-0喎。因为还有颁奖礼啊，而且呢在颁奖礼是讲明啊，郑耀伦醒即刻掹着这个朗拿度影相，讲明呢就是要所有仪式完晒才准交换波衫啊。欧慧伦换回衫出来呢就跟碧咸影相，朱国权又在这里啊，朗拿度在这里啊。咁啊，今日个保安咧做得唔错啊，因为咧一完场咧，所有咧系保安员咧出晒嚟啦，警察亦都企埋出嚟，咁啊每个角落都有呢个保安员喺度，咁啊唔会好似咧系龙之队嗰场赛事咧，会长霍振廷手中咧系先诶呢、个先由呢个朗拿度啊，朗拿度出嚟咧系接过一个银碟先，咁呢个咧纯粹系纪念品嚟嘅啫，咁啊几位嘉宾咧系逐一握手。Congratulations！ 朗拿度咧，今日上半场咧，亦都系尽显功架啦，几下插花，即系睇到各位球迷啊，如痴如醉啊！冠军嘅奖杯，我哋请民政事务局。咁后边咧有沙加道喺度啦，咁啊鲁尔喺度，卡路士，卡路士咧今日踢足全场啊，临尾咧一段仲放落去整个插花添。好啦，咁啊见到咧何志平局长咧系将个今日嘅奖杯系交俾呢个队长鲁尔，咁啊代表接受。咁啊，老二咧接过奖杯之后咧，跟住仲有呢个 OBE 分衔啊，咁就原因咧，佢去年咧喺世界杯以队长身份咧系领导国家队咧有出色嘅表现啊。咁而家咧就攞完奖之后咧，佢哋齐齐影张大合照先。咁喺亚洲之旅之行咧，佢哋三场赛事都系赢波，咁唯一咧就系有半喺香港队嘅脚下咧系失咗两球嘅啫吓。好啦，呢个时候我哋。